咁咧，今朝咧，子峰咧就喺個直播嗰度咧，就喐咗阿霸氣嫂，又 send 埋佢啲相啊，即刻俾啲網友。咁我都唔敢同佢仲我唔敢同佢講。咁我今朝我忍唔住啦，我就揾咗一個好信任嘅人，係幫我同霸氣嫂同霸氣哥say sorry。我話我會揾人撳低子峰，唔好再俾佢 spread 呢件事。佢係錯撚晒而家嗰啲嘢，你搞鳩 monkey 咪搞 monkey 咯。你唔好搞鳩阿霸氣哥個女人咯，人哋都係無辜咯。同埋好薄弱㗎嗰啲理據。又話鳩人哋咩用做慈善剪頭髮啊。跟住就 sell 人哋水機，喂，屌呢啲係生存伎倆嚟，咪去 short 撚咗咯。咁我唔想，喂，大佬霸氣哥都係有啲料到嗰啲人嚟嘅，都係嗰啲元朗鄉黑嗰啲嚟㗎。咁我唔想去俾人打，我唔想人哋要伏擊你有幾撚難啫嗰件事。咁我同錯嗰邊，我揾咗人我話咗，我雖然我有霸氣哥電話，但係我唔想好似即係好似背叛子峰同阿霸氣哥個對話，我就揾咗一個好可靠嘅人。咁嗰邊收到啦，嗰邊已經收到個訊息，佢話得我哋乜嘢都唔會喐住。咁但係你叫佢冷靜啲啦。點解佢個 view 數已經跌撚咗咁撚多，佢仲要搞咁撚多嘢，同埋唔好搞人哋個女人咯，人哋係無辜咯。